巨鴨脹卜卜今日復出。哥哥，我喺度啊，你望下我啦。帶咗好多人嚟探你啊，楊怡都嚟埋。切，咪咁啦，鴨，我冇事啊吓，企翻起身添啦，鴨。入咗急症室幾日嘅鴨鴨病成點？大家梗係想知啦。有鴨迷仲忍唔住去青衣及下先，見到佢俾人吹翻脹噃，肥美嘅身形，靚靚鴨嘴出翻晒嚟添，梗係鴨。一時俾人話似生筋，一時又話人哋係傷心據點喎。哼，我係不死噶鴨。喂，之前呢話留喺海港城輕輕醫下嘅啫噃，做乜冇見你幾日長咗又靚仔咗嘅？學啲明星咁走咗去整容定替身啊 ？No no no， 只係風大大啫吓，吹到我暈陀陀，咪翻去氹下咯吓。尋日做完玻璃尺冇事啦鴨。天氣咁熱啦，我都好想落翻水啊！樹間得麻麻靚。尋日呢市區成30.9度，石崗仲34度添。我一齊跳啊！係咪走啦？仲唔走？今日開始成個禮拜都係多雲有雨，不過就照舊有成30度，好熱下咁噃。鴨仔呢最快今日就會回歸海港城，想睇鴨仔啊，記得擔翻把遮，遮下太陽，遮下雨都掂啦。